大家好啊！今日帶大家咧就係去鳥居啊。個鳥居梗係喺香港啦。如果喺日本嘅時候，我使鬼帶你行咩？你去咗日本啦，而家日本咁平啲 yen 係咪先？嗱，呢度咧其實喺邊度咧？就係長洲嚟嘅。咁啊，大概咧就行3公里，攀升咧100米都唔夠啊，70幾米就個攀升啊。咁今集嘅精彩片段咧就係個日本鳥居啊，白色嘅。咁咧日本嗰啲鳥居咧就係橙色啊咁嗰啲啦。咁啊，香港呢個就比較特色少少，白色嘅。咁啊就感受下啦。咁啊，暫時未去到日本嘅時候就行下啦吓。咁啊，自己要去日本嘅就自己再去啦吓。咁呢度咧，其實咧就係落咗船咧，大概就行20分鐘嘅。咁啱啱而家呢度 show 翻出嚟啦。咁啊，起步落船啦。嗱，落船咧就正常操作啦。咁啊，都係搭慢船噶嘛，14個8。係啦。咁啊，跟住之後就落船之後咧，就係轉左。咁我哋今日咧條路線咧就由北帝廟啦，跟住就沿住翻長洲嘅家樂徑，跟住之後就上到去個鳥居，鳥居之後就再上去個北跳亭，咁啊兜翻落嚟。咁啊全程大概就1個鐘頭啦。嗱，呢度咧就北帝廟啦，玉虛宮嗰度起步嘅。咁咧呢度咧咁就其實咧就係響下邊啦，跟住之後咧就上去。咁轉上去嘅時候咧，咁就其實咧條斜路咧就唔算話係啲咩嘅。咁不過咧都 OK 靚路嚟嘅。咁啊呢啲咧慢遊啊嘛，咁梗係唔使行得咁快啦，20分鐘嘅啫，行都係行20分鐘，所以其實係好快手㗎咋，唔需要行得話特別快嘅。咁啊呢度其實都係休閒組嘅路線嚟嘅。咁啊睇下風景咁樣啦。係啦，咁呢度咧就見到個溫浩根長者鄰舍中心嘅。咁跟住之後咧就喺嗰個長者中心鄰舍中心咧左手邊就再繼續向上行啦。係啦，咁啊呢度繼續向上行咧，其實咧都係啲石屎路嚟嘅啫，暫時呢段路仔。跟住之後咧就中石禧護理安老院，其實咧佢右手邊有少壁畫嘅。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咁啲壁畫都比較上靚少少嘅。咁如果你話壁畫村嘅話，其實都尚算可以啦吓，係咪先？咁嗱呢度咧就去到嗰個叫做長洲嘅家樂徑啦。咁呢度都係家樂徑嚟嘅，所以見到幾靚啲壁畫。咁啊陣間回程嘅時候影多次俾你睇啦。係啦，我唔吝嗇嘅。咁呢個繼續上啦。咁啊，其實呢條路咧都比較上面咧都容易行嘅。你着拖鞋嚟行都得嘅。我當日着拖鞋嚟行添。係啦。咁啊呢度有少少樓梯仔啦。咁啊繼續上啦。咁我去拍片嗰日咧就比較曬少少嘅。咁啊大家要留意翻啦。咁呢度因為其實都唔好話乜啦。咁長洲都要帶少少水嚟嘅。咁冇帶水就喺下邊自己買翻幾支礦泉水啦吓。咁嗱呢個咧位置咧，咁就係一個家樂徑啦。咁啊轉右上翻去。咁啊小心啲啦。咁啊唔好入咗人哋屋企啦。係啊，今日就專登係慢少少嘅，因為其實都唔使行咁快啦。呢條路20分鐘嘅咋嗱，跟住轉右係啦。呢個咧其實咧嗰個叫做長洲北社長利遊樂場嚟嘅。咁我哋頭先過咗個遊樂場之後咧，就繼續轉右咧，就上去嗰個長洲家樂徑咧，就繼續行就得噶啦。咁呢條路咧比較上面係陰暗位咧就比較多嘅。咁啊需要唔需要？頭先就曬啦，呢個位陰暗位多嘅。跟住之後咧過咗陣咧就去到長洲食水配水庫。係啦。咁啊頭先指翻個公園啦。咁啊我哋繼續向前行嘅。咁啊行到篤嘅時候咧，咁就已經好快手咧，就會已經見得到嗰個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啊，就係嗰個叫做白色嘅鳥居。係啦。咁啊呢度比較上邊靚少少嘅。咁啊我哋可以喺度咧影張相，打個卡，跟住之後咧就再繼續上嘅。係啦。咁啊我哋睇完個正面啦，咁我哋而家就穿過嗰個嘅鳥居。係啦，穿翻過去先嘅。咁啊左邊右邊都會有啲嘅休憩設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係向住轉左嗰方面行嘅。不過俾你睇下個背面先。係啦，嗱個背面都幾靚嘅。跟住之後咧，我頭先所講啦，就轉左手邊行咧，就係其實咧就係都係要上去嗰個亭啊，嗰個叫做北跳亭啊。咁個北跳亭咧就係去睇風景嘅啫。
咁啊都係佢都係嗰個北跳亭咧，都係長洲家樂徑嘅其中一部分嚟嘅。咁都嗰度上面咧都比較上多人少少，因為其實上到頂啊。咁由呢度開始嗰個鳥居開始上咧，大概上分零鐘咧就已經到噶啦。咁呢個全程咧都係啲嘅石梯嚟嘅，咁都 OK 靚啦。左邊右邊都有扶手，其實都唔需要太過擔心。所以 even 就算話着拖鞋嚟行咧，其實都我係覺得冇問題嘅。咁啊，另外啦，咁你上到嚟呢啲地方，咁就可以飲下嘢啦，食下嘢咁樣嘅。咁啊，我當日就冇乜酒精飲品帶上嚟啦，咁我就帶咗一個榴蓮上嚟食，咁啊急凍榴蓮咁啊上嚟喺度嘆住個風景，一路食榴蓮，係啦。咁啊，好開心嘅。咁啊，呢啲地方呢，最開心嘅地方係咩啊？因為我食到個榴蓮，周圍啲人都覺得好好食、好香啊。咁啊，冇計啦。咁啊，啲人冇得食嘅話呢，咁但係就唯有睇下風景啦。咁我陣間上到去嗰個北跳亭嗰個頂嘅時候呢，我都會再影一影嗰個嘅實際嘅情況俾大家睇睇嘅。咁啊，嗱呢個呢，藍天與白雲嘅情況之下呢，襯托翻個北跳亭啊，幾咁靚先。跟住過咗嗰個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再入翻個亭先，係啦，入個亭，北跳亭啊，跟住之後望一望，係啦，港島啊、南丫島啊，嗱呢啲地方咧都可以望得到嘅。咁啊，睇多次啦，睇完之後咧，我就食榴蓮啦，係啦。咁啊，食榴蓮嘅時候唔會影俾大家睇啦，係咪先？咁啊，兜個圈啦，喺呢個亭附近。係啊，嗱，上山食榴蓮咧，簡直係一大嘅樂事啊！唔係飲可樂嘅，因為其實呢條路咧實在太輕鬆啦。呢個地方咁快就飲可樂咧，其實真係得太過 over 啊！咁啊，我哋就都係帶個榴蓮上嚟食。咁啊，食完榴蓮就唔飲可樂啊，唔飲酒精飲品咁就算噶啦。嗱，咁啊呢個位置咧，咁啊行落少少啦。咁啊，因為咧喺上面嗰個位置咧都比較上有少少人啦。咁啊呢個位咧就冇乜人，同埋冇乜花草去擋一擋啊。係啦，咁啊嗰邊就長洲另外一邊啦，咁啊嗱，我哋就回程噶啦，咁啊而家回程嘅時候咧，都係落翻去嗰個嘅白色鳥居，跟住之後咧就穿翻落去長洲家樂徑咧，之後咧就再落翻山就 O K 噶啦。其實全程咧大概咧就係行一個鐘頭嘅啫，咁係慢慢行喎。咁我上嘅時候咧就用咗20分鐘就上到去個北跳亭啊。係啦。咁啊，你可以咁講嘅，其實咧呢個嘅長洲嘅白色鳥居咧都不外如是，係咁啊。如果你想去嘅，今日去日本咯，而家啲 yen 咁平，仲加上而家發出旅遊警示啊，咁啊我係咪應該要襯托同大家講翻有旅遊警示就唔應該去啊？不過自己諗下呢啲嘢，遲啲可能冇旅遊警示咧，同埋啲 yen 咁平，而家5蚊係咪先5算？咁啊去下咯，咁啊去完呢度。咁我冇理由淨係去嗰條家樂徑啦，同埋睇個咁咪hea 鳥居噶嘛。咁我哋繼續就諗下點去日本啦吓。咁不過呢度咧就係比較上面快過去日本嘅，就搭條船就大概50零分鐘啊嘛嚟到啦。咁啊，如果你去日本咧就要多啲時間嘅，咁啊仲有時差咧，係咪先？咁啊，用日本嘅時差咧，其實已經去得到長洲噶啦。嗱，咁啊，沿住翻呢個食水配水庫之後咧，就轉翻去落山啦。咁啊，落山嘅時候咧，其實都唔需要點影啦。頭先咧，大家都睇得到個位置嘅。咁啊，嗱呢啲咧都繼續收翻少少啦，幾秒鐘、5秒鐘，唔好嘥好多，即係都係好舒服嘅。咁啊，去完呢度嘅時候咧，就頭先所講啦，我哋落翻嗰個公園啊，長洲嗰個係啦，呢個公園之後你就轉左，係啦，長洲北社長利道長利遊樂場啊，唔係長利道長利遊樂場。跟住之後咧，就其實咧落到嚟呢個遊樂場咧，就轉左咧，就其實咧有個啲風景仔幾靚嘅，因為咧其實咧就係響左邊同埋右邊都有屋仔，跟住之後後邊有個海，咁啊呢度都其實好多人喺度影相嘅。咁啊過咗呢個位咧，咁啊頭先所講啦，咁啊呢個嘅中石禧護理安老院咧，呢度咧都有好多壁畫嘅。咁啊頭先影多次，今次咧再影多次，因為你其實咧你調轉翻嚟睇嘅時候咧，都慢慢睇啦，係咪先嗱？多壁畫嘅。咁啊，再去翻個中石禧嗰個門口嗰度
影翻個門口個牌啦，跟住俾大家睇一睇，係啦，嗱個牌嘅，係啦。嗱，我哋行完噶啦，咁啊成條路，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落翻去嗰個北帝廟啊，跟住之後咧，咁就係作結嘅。咁啊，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就俾個 like 我啦。咁如果咧你想下一次我帶你行咩地方嘅話咧，多個留個言。咁啊，有咩問題都可以隨時問我喺留言嗰度問一問我啦。咁啊，仲未 subscribe 我條 channel 嘅朋友嘅話咧，可以撳埋個 subscribe 掣，咁啊可以當有啲新片嘅時候就係即時可以推送俾你啦。咁啊，多謝晒先啦。咁啊，再者啦，咁啊，長洲嚟到呢度嘅時候，嘥咗你1個鐘頭上嗰個咁嘅白色鳥居，咁啊，覺得你可能嘥，覺得係可能係 relax 嘅。咁啊，落翻嚟嘅時候，咁啊，繼續去食翻你嘅咩長洲大魚蛋啊，玩翻嗰啲咩鬼愛情鎖啊，嗰啲諸如此類啦吓。咁啊，當然仲有其他嘅地方都可以 explore 嘅。長洲都其他地方有行山嘅。咁我遲啲都會帶大家去行另一個地方，咁啊叫做鯊魚石嘅。係啦，咁啊，下次慢慢等我條片啦吓，多謝晒，拜拜。